歷史各位大家好，聽緊啲啊嘛。歡迎大家為臨我哋今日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成立30週年嘅大日子，暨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嘅慶祝大會。我係今日嘅司儀任萬峰醫生。第一個係陳林醫生，我好開心喺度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個重要嘅時刻。咁而家我哋請我哋今日嘅主禮嘉賓上台。首先，我哋有請香港醫務衛生部部長盧寵茂教授 BBSJP。有請中聯辦協調部陳澤豪副部長。有請香港立法會議員林健醫生。有請香港醫院管理局主席范鴻哲SPSJP。有請基層醫療健康專員彭飛舟醫生。我哋已經有請我哋嘅執照醫生委員會會長張學明醫生。另外有請林永嘉醫生，我哋嘅副會長。副會長何文星醫生。副會長許慧玲醫生。副會長黃喬峰醫生。仲有我哋嘅秘書長莊俊騰醫生。有請。多謝我哋嘅主禮嘉賓。而家我哋有請所有嘅主禮嘉賓、我哋嘉賓、全場嘅嘉賓咯，肅立，咁一齊面對國旗，同埋共學國歌。多謝各位，大家請坐。有請本會會長張學明醫生致歡迎辭。尊敬嘅盧寵茂局長、陳澤豪局長、林哲玄議員、范鴻齡主席、彭飛舟專員、各位嘉賓、各位會員、各位朋友、女士們、先生們，大家好！今日我哋歡聚一堂，共同慶祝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成立30週年，暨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喺呢度，我謹代表協會向各位嘉賓嘅蒞臨表示最熱烈嘅歡迎，向一直關心同埋支持我哋協會嘅各界朋友致以最衷心嘅感謝同埋最崇高嘅敬意。回顧歷史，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考試喺1977年設立以來，為香港醫療專業發展奠定咗重要嘅基礎。執照醫生係一支維護香港市民健康重要嘅專業團隊。隨着1997年香港回歸祖國，香港醫生註冊條例也相應做咗調整，實現咗本地化嘅立法。執照考試亦都作出修改，規定所有非本地畢業嘅醫生都必須通過考試，先可攞咗執照，先可以喺香港執業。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係喺1995年成立，由通過執照考試嘅香港執照醫生組成。協會嘅宗旨係團結執照醫生，維護
給予醫生合理權益，促進同埋各地嘅學術交流。為香港協會係香港非專科醫生提供持續醫學教育。除咗向政府提出醫療政策嘅意見之外咧，協會仲積極參與同埋推行醫療政策嘅實務落實，例如即係 PPP、抗擊新冠嘅工作、患病共治、基層醫療同埋醫健通等。喺呢度我講講醫健通係香港醫療系統未來發展重要嘅電子平台。喺今年嘅下個月嘅19號咧，就會喺醫管局咧有一場呢個醫健通加嘅發展論壇呢個研討會。喺呢度我呼籲協會嘅會員報名參加，了解具體嘅內容，結合自己嘅實際情況同埋可以預見嘅困難，向相關部門反映，尋求解決方案。作為愛國愛港嘅醫學專業團體，協會高度重視同埋內地嘅交流合作。我哋多次組織會員前往內地參觀、訪問同埋交流，參加呢個義診同埋探訪同埋養老院等活動。大家台上都有2個 2D 巴曲嘅，大家如果可以再 scan 咗嚟睇到內容。喺本月初咧，協會組織咗交流團訪問咗天津市，得到天津市嘅統戰部同埋呢個衛健委熱烈嘅接待。雙方就津港兩地中西醫發展進行咗深入嘅交流。代表團參觀咗天津醫科大學腫瘤醫院、南開大學嘅校史館、天津中醫藥大學附屬醫院、華苑街嘅社區醫院同埋天津市第一中心醫院。呢種醫療中心病人同埋病種都好多嘅，專家醫療設備都好齊全，同埋設有呢個培訓中心同埋呢個模擬中心，係一個好嘅專科醫生培訓基地。相反地，香港嘅醫療系統服務同埋培訓，亦都值得內地嘅醫學專家去作出交流同借鑑。我哋希望日後咧可以能夠加強中港兩地醫療服務同埋培訓嘅交流合作。展望將來，協會將繼續繼往開來，秉承愛國愛港嘅精神，支持香港特區政府依法施政，繼續與醫務衛生署同埋醫管局管理局密切合作，維護業界嘅執業招醫生合法同合理嘅權益，推進香港醫療服務嘅發展，堅持持續專業發展，提升服務水平，更好地服務香港嘅市民。我哋將繼續協助深化香港基層醫療嘅發展，加強同大灣區同埋我哋醫療機構嘅交流合作。最後，再次感謝各位嘅光臨同埋大力嘅支持，祝願大會圓滿成功，祝願祖國繁榮昌盛，香港明天更好。多謝各位。多謝馬議員。以下我哋有請我哋嘅主禮嘉賓，香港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教授致辭，掌聲鼓勵。張愛明會長、陳啟東副部長、各位嘉賓、各位醫療衞生界嘅，首先好開心嚟到今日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嘅30週年，亦都同一時間我哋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76週年嘅。我喺呢度先代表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醫務衞生局，祝賀祖國繁榮昌盛，佢哋嘅人民幸福快樂，亦都喺度咧代表醫務衛生局一定要祝賀我哋嘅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30週年生日快樂！講起香港醫療咧，我想指出2個我哋真係數一數二嘅地方。第一個數一數二咧就係我哋醫療質量。醫療水平以至我哋嘅醫療效率，我哋個人均壽命係全世界最長，男士超過84，女士88歲，呢個係肯定我哋嘅醫療水平中一個非常重要嘅因素。同一時間咧，我哋而家個醫療效率度
Bloomberg 嘅一個調查一個數字啊，一個積分出嚟，我哋係全世界醫療行業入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數一數二嘅地方啊。另一個數一數二嘅地方咧，就係調轉頭，就拉尾數一數二，就係我哋嘅醫生同人口嘅比率。我哋每千人口咧得2.2個醫生唔夠，爭少少先去做啫。咁呢個喺全世界法律經濟體入邊咧，我哋都真係數一數二，都係拉尾嘅。其實呢個數字反映緊咩咧？質量咁高，話原來我哋嘅人手醫生數係少，反映咩咧？就係真係我哋嘅醫生嘅效率好高，我哋醫生嘅質素好高，亦都包括晒在座咁多位我哋嘅執照醫生、業餘醫生，你哋都係貢獻咗俾香港嘅醫療質量。以咁少嘅醫生人口能夠達至咁好嘅一個醫療質素，大家俾啲掌聲大家。正正有咩因為咁咧，其實真係香港真係好需要多啲醫生。雖然我哋啲醫生咁叻啊，即係1000人得2.2個醫生都唔夠達至到咁嘅結果，但係我哋都唔可以繼續靠啲醫生咁去捱㗎，係咪？所以我哋都要提升個人手嘅。咁除咗我哋不斷咁加大本地嘅培訓人數啦，大家有冇記得？由2003年即係20年，只會20年前開始啦。我哋嗰個本地嘅兩間醫學院嘅培訓就接收嗰啲學生啦，已經由250個加到650個，啊呢度多咗2倍幾啦。但其實都唔係。咁非本地培訓醫生咧，因為佢都好重要嘅一個其中一個人才。我哋可以去到人。長久以嚟咧，執照試係一個好重要嘅定額，通過一個好嚴謹嘅考試。點嚴謹法咧？我相信你哋一定知得更加清楚過我嘅。合格率真係好低，能夠過到3關斬到6將，過得到呢個試咧，都係真係非常之有心，都非常難嘅。不過我哋都知道，其實作為一個醫生咧，大家我相信由讀書中學開始去到醫學院，你知道考試對我哋嚟講咧，都係一個日常要面對嘅嚇。就算我哋唔係淨係醫學院嘅時候考試嘅執照試啦，我哋好多之後嘅專業培訓都有好多試下嗰度嘅。咁所以咧就呢個都反映咧，香港我哋保持嗰個醫療水準，嗰個好高制度嘅。我哋嘅執照試一樣啦，亦都最近我哋增加咗啲機制嚇，我哋嘅有限度註冊制度啦，以至最新嘅特別註冊呢個制度。有限度註冊同特別註冊咧，就容許一啲非本地醫生喺你唔需要考你哋嗰個執照試，不過咧佢哋嚟到咧就唔係可以即時拿到嗰個全面嘅執照，而係佢要喺公營醫療入邊嘅服務。同一時間，佢哋通過在職嘅一個平衡咧，去到令佢哋能夠確保佢哋達至嗰個水準。好啦，咁即係我哋而家有3個途徑可以由非本地嘅醫生可以嚟翻嚟香港嘅服務啦。執照試、有限度註冊以至特別註冊。最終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所有香港嘅醫生都係達至一個水平。亦都仲有一樣嘢我哋要強調。所有嘅醫生嚟香港之後，只要佢哋符合標準攞到執照咧，喺佢個專業範疇，我哋都係一致。嚟咗就係講醫香港醫生，所有嚟到符合標準嘅，佢哋嚟到都係香港嘅醫生。我哋無論喺個喺聘任嗰個條件啊，喺個專業嘅發展啊、培訓啊，以至專科嘅各項嘅發展，或者係啲服務方面咧，都係一致。呢個亦都係相當重要，確保我哋市民得到嘅服務嘅水平係一樣。咁頭先會長周會長都講到啦，執照醫生協會咧喺過去呢30年咧，其實喺推動香港醫療發展度咧係好重要嘅一環嚟嘅。特區政府亦都好多謝大家咧喺好多我哋推動醫療政策嘅時候咧，
能夠積極咁去參與。咁啱啱行政長官就宣布咗2025年嘅施政報告，其中咧有好多都係需要我哋所有嘅醫療嘅新界，包括咗我哋嘅執業醫生協會大家嘅會員啦，希望可以積極參與嘅。例如我哋嘅基層醫療嘅推動啦，我哋嘅癌症服務個篩查啊各樣啦，都係好需要大家共同去推動下。咁喺呢度咧就再次多謝執業醫生協會咁多年嘅支持，亦都期望喺未來咧你可以繼續支持政府嘅特區政府嘅施政啦。咁呢度再次祝願執業醫生協會會務蒸蒸日上，大家工作順利，生活愉快。多謝。我哋有請立法會議員藍志源醫生為我哋致辭。尊敬嘅張文明會長、總務部長、陳振峰部長，台上面嘅各位主禮嘉賓，我哋有會嘅領導，我哋香港執照醫生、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嘅領導、同事、各位醫生朋友，早上好。今日非常之高興有機會出席今日我哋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嘅紀念，同時亦都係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醫生協會成立30年嘅日子。首先，我係祝賀祖國富強昌盛，香港繁榮穩定，亦都當然係祝賀貴會咧業務更上一層樓，蒸蒸日上。我有機會生活喺今日嘅中國，係感受到國家嘅強大，亦都感受到嘅幸福。我記得習近平總書記曾經講過，喺共同富裕嘅路上，一個都不能掉隊。呢一個正正係體現出真真正正嘅社會公義，真真正正嘅關懷人民、與民為本嘅精神，係好值得我哋去深思、去記住。而喺現代，我哋見到全世界有複雜嘅地緣政治，亦都有複雜嘅經濟因素，可以話係遇到百年未遇嘅次大變動。喺呢個嘅環境底下，我哋香港喺一國兩制之下，我覺得我哋係可以繼續發揮我哋嘅優勢，係互通運華，都係聯合祖國。香港我哋醫療嘅進界，我相信喺呢個關鍵嘅時候係可以發生重大嘅作用。尤其是今年咧，正正係14規劃收官之年，15規劃開始嘅一年，都係非常之關鍵嘅一年。喺呢處咧，我都係會同大家一齊依靠住國家嘅計劃，嚟到咧整個國家香港去進發展。咁回顧翻過去咁多年，一直以嚟咧，無論時代係點樣嘅變遷，國家對香港嘅關懷一直都係唔變。咁多年嚟，供港嘅食物係冇停止過。喺上世紀50年代到今天，無論任何時候，供港嘅水只有越嚟越豐富、越嚟越充足，都係冇停止過。我好有幸喺9月3號嘅成立以前，係真真正正可以出席咗當日嘅閱兵儀式，係完完全全震撼咗。咁我相信大家係平時睇到嘅都要平心感受，見到而家我哋嘅強大。呢個強大係不來不易，係經過先年一直以嚟嘅犧牲，先至係可以成就到今天。係早幾輩嘅人打咗我哋好幾輩嘅仗，我哋先得到今年嘅和平穩定。咁祖國俾我哋嘅支持咧，除咗頭先講嘅物質上，仲有一樣咧，就係喺我哋香港醫療相對缺乏嘅年代咧，亦都幫我哋香港係訓練咗好多好出色嘅醫生，亦都包括在座嘅好多位，所以都係多謝大家喺香港係服務咗我哋醫療係咁多年。在座有好多咧喺內地畢業嘅醫生朋友，實際上本身係香港人，之後返咗國內係讀書，日就返嚟香港。所以我知道主席係澳門去咗嚟讀書。咁作為會長咧就係香港去
去我哋書又翻嚟香港。咁我不能夠不提咧，就係一個個人嘅經歷，就係貴會創會會長李心和醫生前輩嘅一個日子。咁我認識李心和會長咧，喺上世紀嘅可能係90年代下半啦。當時我認識佢嘅地點就係香港醫學會。咁李醫生俾我一直嘅感覺咧係慈祥得嚟咧嚴肅。嚴肅意思咧，即係話點你都可以講，但係一去到有關國家、有關外國嘅咧，係絕對冇得去嘅。咁我係從佢身上深深體會到貴會係一個愛國嘅機構，亦都從佢身上學翻點樣去關懷自己嘅關懷人，亦都係愛國，呢個係相當之重要。亦都好多嘢嘅事咧，就係後來我先知道咧，有醫生咧，佢當然都係香港出生，香港長大，去咗內地讀書。另外個客戶咧係佢喺香港嘅中學嘅同學。咁後來都話俾我知，我都係特別嘅心裏面咧係有好大嘅回響。原來李醫生咧，佢會嘅創會會長咧，正面係當年係母母分配醫務委員會翻去幫我市場幫，經過一段長時間再翻嚟香港，作為喺香港咧係建立咗貴會，將我哋一班都係同樣係喺經過香港醫務委員會執照考試翻嚟香港執業醫生嘅再團結埋一齊。咁你都覺得呢個題咧，張愛玲醫生我識咗佢應該好耐㗎啦，我諗超過60年。咁亦都一段時間咧，大家喺醫務委員會共事過。而當年咧，我哋大家咧都係異口同聲係推舉咗張會長咧做醫務委員會嘅執照委員會主席。咁點解咁樣做咧？人哋點諗我唔知道，但係我自己咧就係因為張會長佢自己係好熟悉呢個考試，亦都係好熟悉我哋自己內地嘅同事畢業嘅時候。哋嘅真正嘅學識，考試嘅唔同係完全影響到我哋嘅發揮。同我哋嘅學識固然有關係，但係就算好叻嘅人，因為一個完全自己陌生人考試，其實都未能夠完全發揮到自己嘅能力出嚟。而張醫生坐喺執照委員會嘅角色上面咧，正正就係能夠知道點樣係可以見到我哋嘅考試，令到咧個考試係更加公正，能夠等我哋非本地畢業嘅同學。時都係能夠發揮到自己嘅優勢出嚟。之後見到咁多年，張會長喺呢個崗位上面係非常之公正，所以我都再次多謝張會長香港。咁望翻前面啦，講咗好多過去啦，望翻前面咧，頭先局長都係好完整咁分析咗香港現在我哋醫療面對嘅種種挑戰同埋種種嘅機遇。咁我知道係在座好多同事咧，都係喺社區入邊服務我哋嘅市民，當然都有似袁傑湘醫生啊、安寧醫生啊等等都係我哋專科嘅同事，但係都有同事咧喺社區入邊工作。而我好開心係見到喺局長嘅帶領底下，呢幾年我哋基層醫療咧發展當然就係行專啊，我哋基層醫療發展得非常之快。咁我哋係有個別嘅我哋醫生同事喺社區入邊擔起重任，到今天我哋見到一個制度出嚟，見到一個幫助出嚟嘅，我係感到非常之開心。呢個亦都係4年前我自己就上任嘅時候嘅一個希望，係希望見到香港嘅基層醫療咧係得到重要嘅發展，咁好高興見到由陳局長年代討論開始，一路到而家局長真真正正可以推出到呢個基層醫療嘅發展，非常之好。咁嚟緊我更加希望咧，各位在座如果係基層醫療嘅同事咧，係積極支持我哋基層醫療嘅發展，參加我哋基層醫療名冊。如果未參加，就參加我哋基層醫療名冊，亦都係可以嘅話咧，幫助我哋嘅廣大市民咧，係喺佢未有疾病嘅時候，就幫佢做好3高嘅篩查，即係參加專業嘅CTCC 慢性疾病共同治療計劃。我相信嚟緊會有更多嘅計劃，亦都希望見到將來喺醫管局穩定嘅慢性疾病個案咧，
係可以更多咁樣，或者亦都係更多嘅同埋嘅啱啱嘅社區，咁大家咧係除咗平時睇病嗰個性疾病嘅時候，仲係多理佢哋，多照顧佢哋嘅慢性疾病，真正做到長遠嚟講，成個家庭嘅照顧嘅一個醫生，呢個係我哋好希望見到我哋香港將來講嘅一個優美美麗嘅基層醫療嘅環境。因為香港再發展落去，當我哋人口越嚟越老化嘅時候，我哋人手點解唔足夠都好。如果我哋基層嘅醫療能夠幫忙我哋上層醫療嘅時候咧，我相信我哋喺服務市民方面可以更上一層樓，亦都咧係可以舒緩到我哋人手方面嘅問題。咁我再次我講得好耐啦，真係唔好意思阻住大家食飯。再次咧慶祝房委會年年蒸蒸日上，大家咧大家平幸福，生活健康，多謝晒。接下落嚟，我哋今日為咗慶祝我哋30週年嘅國慶咧，會長我哋張會長咧特別設立咗一個長青獎，係表彰咧我哋業界嘅楷模一直為我哋會咧作出喺業務上嘅貢獻，帶領我哋會發展蒸蒸日上嘅一眾嘅醫生。而家首先請我哋嘅頒獎嘉賓盧寵茂會長。有請盧寵茂會長為本會榮獲，張學明會長、林榮佳副會長、許慧麗副會長頒獎。多謝盧會長，請大家回座。接住落嚟，我哋有請中聯辦協調部陳澤滔副部長為梁兆寬醫生、陳傑湘醫生及賴秀輝醫生頒獎，有請。多謝林主席，唔該晒。而家有請林志源醫生為我哋頒獎，為力山醫生、陳敬志醫生頒獎，有請。多謝林議員。最後，我哋有請彭飛洲醫生為陸惠森、潘順賢醫生頒獎。獎就頒完啦，下面咧我哋請我哋嘅副會長許慧麗醫生為我哋致辭，係代表我哋會咧關於呢個獎嘅致辭。張會長有吩咐話拉 Ken 去國語文化。尊敬的盧寵茂局長、陳澤滔副部長、林則玄議員、范鴻齡主席、彭飛洲專員、梁志宏醫生、陳肇始教授、各醫學團體的會長、
代表、中联办的各级负责人、各校友会的会长代表，感谢你们从百忙中抽空参加香港执照医生协会成立30周年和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6周年的庆祝大会。感谢 Engine、Biomed、Takeda、维特健灵等药厂对大会的赞助。30年前，创会会长李生和医生和创会副会长张汉明医生排除万难，带领一群踌躇满志的 LMC 医生，在爱国爱港的原则下，成立了香港执照医生协会。30年来，李生和会长和张汉明会长相继领导各界理事会和全体会员竭诚努力，使 ALMCHK 不断成长、不断壮大，成为香港医学界一支重要的队伍和力量。古语云：“30而立。”愿现在只是个开始，未来的10年、20年、30年，香港执照医生协会将继续与时并进，前途无量。谢谢大家。多謝許醫生。接住落嚟咧，我哋有請我哋會嘅全體常務理事、理事同埋各位主禮賓繼續喺台上，我哋一齊嚟張大合照。有請各位常務理事到嚟台上面就坐。最重要嘅時候啦，就係祝我哋嘅會咧，會務蒸蒸日上，我哋嘅會生日快樂，同埋咧我哋慶祝國慶，所以大家高舉大家台前嘅酒杯。庆祝我們的祖國繁榮富強，慶祝我們的執照醫委員會一直繼續的努力下去，為香港人民服務。Cheers！ 好。大家再次举杯，再次举杯，为我们祖国的繁荣昌盛、国泰平安，为香港社会的和谐安定、经济发展，为我们 LMCHK 的会务蒸蒸日上，为我们在座的各位身体健康、家庭幸福，干杯！好多，再干杯！謝謝大家。校長辦實資深顧問陳肇始教授 GDSJD。劉志宏醫生 香港私人執業專科醫生協會會長郭寶賢醫生。黃宇婷醫生。香港社區醫療服務協會主席郭醫生。多謝晒各位。
期待你哋下次喺台上呢位選手幫大家贏啲嘢，大家俾啲鼓勵。係啦，各位翻到主要座位舉起手，俾大家酒杯。3、2、1，乾杯！